大家好，歡迎嚟到2分鐘小課堂。我哋今日講嘅呢，就係超重要雙碳目標。冇錯，好多人以為雙碳好遙遠，其實入邊藏咗好多生活冷知識。先考下你，咁雙碳係指邊兩個碳啊？好簡單，就係碳達峰同埋碳中和。碳達峰就係碳排放不再增加，碳中和就係排幾多碳就吸收幾多，達到正零。原來係咁，聽起嚟好似好簡單。第一個冷知識超驚人，咁一隻牛一年排放嘅甲烷，等於一架車行咗5000公里。哇，真係好意外啊！咁我平時玩手機嗰陣時，會唔會有碳排放㗎？梗係有啦，手機充電同埋數據中心運作都有碳排放，所以節約用電就可以令到我哋減碳。咁大自然有冇吸碳嘅小幫手？梗係有啦，紅樹林被稱為藍碳寶庫，佢吸碳嘅能力比普通森林再多5倍。保護紅樹林就係幫助雙碳目標。原來雙碳咁有趣，又同我哋息息相關。節約用電，綠色出行，珍惜資源，每個人都可以為雙碳出力。咁我哋一齊努力，實現雙碳目標，耶！